事不宜遲，有請詹慶為粉絲們熱烈啲啊！ Hello， 詹慶，大家好 ，Happy New Year！Happy New Year！嚟咁喺度當然咧就代表我哋大會咧非常之歡迎詹慶咧嚟到我哋會場呢一度啦。嗱咁啊，當然咧首先咧要恭喜你先啦，因為咧啱啱往上呢一年咧，你嘅係啦非常之豐收啊，你嘅事業方面啊，恭喜你贏得我哋嘅視帝。喺度咧可唔可以同我哋現場嘅朋友咧分享下你嘅心情係點樣嘅咧？你講在係咪啊？咁啊，呢個2016年就一個好幸運啦，好 lucky 啦。首先都要多謝大家，即係一直俾機會我，因為冇咗你哋呢班觀眾咧，亦都未必有咁嘅機會可以繼續緊呢件事。咁啊，2017年又嚟啦，咁啊今日係第2日啦。咁希望大家喺2017年裏邊個個都開心健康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多啲歡樂，少啲痛苦咁啊！希望世界和平。冇錯冇錯，相信咧世界和平，大家都健健康康咧，就係最想發生嘅。咁呢度咧又要八卦下啦，嗱，詹慶嗱，當晚嘅頒獎典禮咧，就喺鏡頭度見到咧，阿陳媽媽咧就熱淚盈眶，好感動咁樣啦。咁其實詹慶咧，其實過往演出過好多嘅角色啦，亦都係非常之好睇啦，亦都係非常之咧緊要。其實喺度咧又要問一問啊，詹慶自己本身啦，有冇啲咩特別嘅角色係好想去演繹嘅咧？ 其實我自己中意演一啲喺社會裏邊發生嘅事情啦，因為我覺得因為戲如人生，人生如戲啊嘛，即係生活就係戲劇，咁變咗我可以喺生活裏邊可以吸取咗好多嘅嘢，跟住就可以同大家好多共鳴啦。咁但係當然呢個喺社會裏邊其實係無窮無盡嘅，咁啊希望可以再嘗試多啲唔同嘅角色啦，譬如自己一啲未試過角色啦，譬如我細個好中意睇一啲金庸啊、古龍嘅小説嘅，咁但係而家就應該比較少啲機會可以拍得到啦。咁但係嚟緊咧就會拍緊一個歷史人物啦，叫做和珅啦，咁係清代嘅人，咁啊希望呢個都可以即係可以一個新嘅嘗試同埋挑戰。冇錯啊嘛，相信咧我同粉絲們咧同埋我哋嘅觀眾們咧都非常之期待咧你嘅演出。咁啊當然咧，詹慶要問下你啦，啱啱咧就係我哋嘅除夕啦。除夕嘅時候，請問你工作中度過，定係你係玩樂中度過嘅咧？其實每一年都好開心啊！其實係喺工作又係玩樂嘅日子裏邊度過。咁啊啱啱就去咗馬來西亞啦、檳城啦，咁啊同一班檳城嘅朋友一齊。今日嗰日好興奮啊！差唔多接近成萬人一齊慶祝。咁我諗係到喺2016年嚟講咧，即係上一年咧係我最難忘嘅一個元旦。非常之好啊！咁啊，希望咧喺嚟緊咧，我哋每一年入邊咧，我哋都可以咧大會呢度咧請到詹慶嚟咧，同大家咧一齊去過呢一個嘅新年咧，就係最開心啦！嗱，詹慶，我哋今日隆重地邀請你嚟到做我哋嘅嘉賓啦。以下當然咧就係要有個遊戲咧，同你咧去玩下先啦。工作人員可以請你同一時間咧攞出嚟先啦。好啦，咁啊，詹慶咧見到咧我哋呢一個台呢度咧，我哋咧就係一架列車。嗱，呢個列車個名堂咧就相當之架勢，點解咁講咧？呢個列車咧就叫做視帝號火車，係啦。咁點解要咁樣講咧？好啦，工作人員麻煩你可以將我哋嘅道具咧移去詹慶面前，咁亦都請詹慶咧可以因應我哋唔同嘅道具咧佈置翻咧我哋呢一架嘅列車，咁最後咧幫我哋簽你嘅大名上去咧就完成啦。OK，咁通常係由火車頭開始。冇錯啦，嗱，火車頭咧我哋已經有一個係視帝號嘅牌牌，OK，預備咗俾你啦。咁啊請你親手。視帝為自己貼上視帝號列車，冇錯嘅名牌。好 ，thank you， 記者朋友，嗱，我哋仲有呢幾個道具啊，麻煩工作人員。之後咧就係隨心啊，俾你咧隨意可以咧貼上去啦，因為每一個咧都係象徵住咧我哋冠軍啦，我哋係啦 winner 嘅一個嘅象徵。咁之後咧亦都請咧展鵬可以咧幫我哋揾支乜夾筆簽個靚名，然之後咧一齊俾在場嘅記者朋友們咧補翻幾張相啦。
OK， 係咪簽個名啊？冇錯。好。好啦 ，thank you。好啦，之後麻煩你望一望我哋大會攝影師影張靚相先，之後就到記者朋友們咧慢慢影啊嚇。好，記者朋友們，我哋右邊先好嘛？右邊嘅記者朋友們先。好啦，之後麻煩子平咧再望一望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咧，幫你補翻兩張靚相先。咁影完呢張相之後咧，就會係子平咧接受我哋現場咧傳媒採訪咧嘅環節。咁記者朋友們咧，麻煩要揾一揾我哋嘅工作人員啦嚇。好啦，咁呢個時候麻煩晒子平轉頭咧，再同你傾下偈好嘛？好啦，現場嘅記者朋友。好啦，唔該晒，支 pen 轉頭咧再邀請支 pen 出嚟啦。每一位男生啊，以前兒時嘅時候咧，好中意玩咧嘅項目嚟啊！咁其實我哋今日呢個遊戲咧都非常之得意㗎，就係需要咧屋企人同埋咧小朋友咧互相去合作，運送得最多咧，我哋嘅波子咧就係算贏啦。但係我哋今早嘅時間咧應該嚟到差唔多㗎啦，時間仲有10秒。OK， 1分鐘10秒我啱啱講嘅啫，做1分鐘。係啦，咁就見到咧，好投入啊！小朋友玩得。兩位冇錯啦，通常我哋嘅比賽入面，你會發現係爹哋媽咪咧係育緊個小朋友㗎，係冇錯。係爹哋媽咪係仲開心㗎。個小朋友其實唔係好想咁樣玩嘅，佢想擺大架車落去㗎啦。我哋時間上面仲有30秒。嗱，今次咧就可以幫我哋數啦，好嘛？小朋友們，因為今日咧我哋尖飛哥哥咧就啱啱做完訪問咧，就可以幫我哋再一次數啦。喂，10下啦，要數啦。9、8、7、6、5、4、3、2、1，好啦，夠鐘。咁啊，請兩位咧俾大會攝影師影張靚相先啦。好，前面。4、3、2、1，好啦，請停。好啦，請計我哋呢個，唔知係豬豬定係波子嘅。10粒 OK good。好啦，請移走我哋呢個台啦。頭先講過咧，就係我哋嘅小公主舞蹈學院咧嘅咁多位小公主，俾啲掌聲，有請小公主出嚟好嗎？
一齊嘅。好啦，過少少我哋呢邊。OK 咁樣。OK。好啦，知咩哥哥麻煩你企中間嘅位置。係啦。再往前面。記唔記得？好，唔該 ，thank you，唔該曬小公主們。好啦 ，thank you 曬支咩先，轉頭再邀請支咩出嚟玩遊戲好嘛？咁呢個時間都可以請支咩呢先休息一陣先啊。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支咩其實佢係前香港嘅乒乓球代表，咁所以今日我哋好榮幸可以去打波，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好，咁我哋先同思穎打下先，咁都會打反手，係啦。好型啊！聽啲聲就知道係幾犀利啦。好，思穎望住支咩哥哥個波就得。好得意啊，小學員思穎。好，我哋打多一球，跟住就到細亨啦。好啦，到。可唔可以俾掌聲兩位先啦？係嘛？好，跟住咧就到細亨啦，細亨就會打正手攻球，麻煩支咩？唉，你完全冇生疏到啊！fans 們，你哋話係咪啊？嗰啲動作，嗰啲嘅，支咩你好型啊！好啦，我哋再試下一個。好，下一個就到浩峰啦。浩峰咧就會去試下去啦，都係側邊安全啲，唔好意思。係啦。俾啲掌聲俾佢哋啦，係嘛？一啲都唔容易啊！好，相信大家都應該係唔係好夠喉㗎啦。小朋友可能就未必挑戰到支聽，咁我哋想邀請我哋嘅教練咧，同支聽去打下波㗎。好，首先咧就係係啦，時間咧就等我同阿支咩傾下偈先啦。支咩對於今日我哋特登咧為你去加插呢個嘅乒乓波環節啦，請問你心情又如何咧？都係好開心啦，因為我呢段時間讀完書、退完隊之後，都有教小朋友打乒乓波嘅。係啊，都係想做教練嘅。咁啊，而家可以用運動去推廣咁多小朋友中意做運動，當然係非常之好啦。仲要打乒乓波喎，係咪？我哋唔係地力使㗎，係好高水平，好高水平。好啦，事不宜遲啦，教練。咁麻煩咧，支聽可唔可以打個左推右攻？左推右攻係啦，冇問題㗎啦。應該咁啊，打翻晒嘅呢邊。哇！好似睇煙花咁啊！大家。我覺得我好似會睇一個體育盛事咁樣。係睇煙花嘅感覺係。你見大家球來球往，即係絕對係好專業級嘅教練。好，咁支兵都打得好好，可唔可以咧試下用翻細板去試下？哇！呢個係高難度少少嘅。呢個係平時喺街度食班戟嗰啲嚟㗎。哦，呢塊板係應該細過手掌嘅，大家唔覺得係好犀利嘅咩？好，咁唔該晒張 Sir 先。咁我哋再想邀請多一位教練出嚟打。咁邀請蔡 Sir，蔡 Sir 今次咧就會去放高波。咁支咩咧？今次咧就會試下打高波咯喎。好，唔好意思，喺中間先。係咪中間？係中間會安全啲。咁蔡 Sir 咧就會試下放高波。咁但係因為空間即係有限，咁所以大家就去試下啦。好，可以開始㗎啦。好，再嚟。大家點解咁靜嘅？因為好緊張啊！大家隻相機準備好，嗰把聲都要準備過應該。咁就興奮晒啦，成件事。好，咁可唔可以再試多最後一個？知道時間有限，但係呢個再難度高啲嘅。直板又得，橫板又得，冇問題嘅。嗰啲電蚊拍嚟㗎呢個。呢個係再勁嘅電蚊拍㗎。好，再嚟一次，因為冇膠㗎，所以係難控制啲嘅。再嚟，因為冇膠㗎，呢把係純粹係示範形式嘅啫。可唔可以再俾最大嘅掌聲俾兩位啊？好，唔該晒。咁我哋想邀請啲觀眾玩遊戲嘅咪？好啦，因為咧我哋時間嘅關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就不如咁樣啦。嗱頭先咧我哋有幾位嘅學員咧
出過嚟啦，不如我哋都請咧尖聽咧簽翻個名啦，去送翻俾佢哋啊，好唔好啊？好啦，請出嚟啦。咁亦都請咧尖聽麻煩你啦，係啦。好啦，咁請尖聽咧喺我哋嘅球板上邊球板上邊簽翻個名先啦。咁就簽完名咧之後，就要麻煩張 Sir 啦，可以邀請翻我哋幾位嘅學員出嚟咧，去接受咧呢一個簽咗尖聽名咧嘅球板啦。同埋同一時間，工作人員麻煩你咧幫我準備好咧我哋嘅感謝狀。同一時間咧，我哋俾尖聽咧頒埋咧俾我哋嘅係啦小龍冰室。好啦，工作人員麻煩你幫我咧排你個位佢先。張 Sir、張 Sir 喺度啦，蔡 Sir 同埋 Gary Sir 係咪啊？好啦，請你哋一齊。好啦。好啦，嗱，如果唔介意，我哋讓尖聽，我哋企一企中間嘅位置，好唔好啊？尖聽，麻煩你，係啦 ，very good。我面前見到嘅係一班運動員。好，望望呢邊。好啦 ，thank you 晒小龍冰室嘅咁多位。好啦，請大家俾翻支咪咧，尖聽先啦。我都好開心。好啦，頭先咧尖聽，我哋咧見到咧你喺度打緊嘅時候，完全係 professional 到不得了。好耐冇打啦，即係都成10幾20年。嚇！你唔講我哋真係睇唔出喎 ，fans 們，你哋係咪覺得尖聽打得好犀利啊？多謝，訴球 OK 嘅，但係計分就真係要練下先。不過乒波係好好嘅，因為佢室內運動啦，咁又唔好，即係唔多受傷嘅，所以都可以老少咸宜。冇錯啊，冇錯，咁同埋咧都啱啦，一家人咁樣玩呢，因為又可以有雙打咁樣啊嘛。咁咧就尖聽，噔喺我手上邊，就係有今日冠亞季軍嘅賽果啦。咁當然呢個時間咧，我就要頒季軍，但係季軍咧，我要為尖聽你同現場嘅朋友咧簡單去講一講先。季軍嘅朋友，恭喜你，你得到我哋百度海逸酒店自助晚餐2位獎杯1個及獎狀1張。咁啊，當然要請埋我哋另一位嘅評判啦 ，Granny Mary 嘅 Pat， 有請阿 Pat。好啦，尖聽，麻煩你為季軍就係梁卓堯，我哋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影張靚相先。好啊 ，thank you Pat。咁啊，季軍嘅家庭咧，請唔好行開。冇離開，因為轉頭咧仲要再一齊影張相嘅。咁就到亞軍啦，咁啊亞軍咧得到嘅係啦禮品咧就係百度海逸酒店雙人慈善景觀高級客房1晚住宿連自助晚餐2位獎杯1個及獎狀1張。咁啊請我哋嘅頒獎嘉賓紫峰教育嘅 Miss 梁，有請 Miss 梁。哦 ，OK，Miss。當然啦，嚟自我哋紫峰教育嘅。咁究竟得獎係邊個咧？好啦，我哋嘅得獎嘅就係亞軍馮正一。俾掌聲嘅。
有嚟自我哋紫福教育嘅 Maggie 同埋 Miss Love。好啦 ，thank you。咁但係 Miss Love 咧同埋 Maggie 請留步。請留步，係啦，請留步，因為立即就要頒冠軍，呢個時間要再請埋 Granny Mary， 又請到 Pat Dorothy 一齊出嚟。哇！我哋4位美女就係我哋今日咧嘅評判。好啦，占聽，我要先俾你睇咗先。好啦，咁啊要為大家咧頒獎之前咧講一講下咧我哋嘅冠軍咧嘅禮物先啦。大家聽住啦，冠軍可以獲得8度海逸酒店雙人泳池及花園景觀套房1晚住宿，連自助晚餐2位獎官1個及獎狀1張，所有獎品嘅總值高達港幣18000大元啊！急口令比賽就一定唔夠你嚟啊！好啦，咁啊請詹班咧為我哋去宣布冠軍嘅朋友啦，就係梁樂晴，恭喜你！哇，好犀利喎，呢個女仔贏咗喎！哇，有單人喎！小朋友，我哋全場嘅粉絲都羨慕你啊！其實樂晴媽咪手攬可唔可以抱埋我都好想。好啦，全部亞軍同埋季軍、亞軍、季軍嘅朋友，快啲出嚟先。好啦，亞軍同埋季軍。好啦，下一張請今日咧所有嘅參賽者咧請你哋出嚟啦，同埋爹哋媽咪，麻煩請你哋出嚟啦，台上面嘅麻煩你哋等陣先。今日所有參賽者好啦，請出嚟啦。好啦，所有影相嘅家長請聽住先嚇，我哋俾大會攝影師影咗先，好唔好？大會攝影師就係我隔離。好唔該，唔好意思啊。好啦，全部大朋友、小朋友冇喐啊，行翻埋去，行翻埋去。好啦，望住呢一度好唔好？大家都識㗎啦 ，A B C D 之後到咩啊？非常之好，但係未開始叫，而家叫啦，1、2、3 A B C D。嚟多次要全部人一齊嘅 A B C D。靚唔靚啊？攝影師覺得？再嚟一張望住啊，望實啊。好，1、2、3 A B C D 咩啊？好啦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 ，thank you，thank you。咁我哋嘅評判們同埋詹 pan 咧就要請你留步啦。好啦，咁今日咧再一次好高興咧，請到詹 pan 嚟我哋現場 ，Happy New Year！ 好啦，咁啊嚟緊嘅時間咧，希望咧再一次可以代表大會咧邀請到詹 pan 嚟啦。
參賽嘅小朋友們咧，記住喺走嘅時候咧，就去翻我哋登記處咧領翻我哋嘅獎狀咧同埋獎品啊！